Hello， 各位家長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Casper 媽媽嘅 channel。最近咧就收到家長咧求救啊，就話咧幼稚園咧要拍片上 YouTube 交功課，唔知點做好。咁有見及此咧，我就好快速咧整咗7個 step。咁咧家長睇一睇咧，應該好快上手嘅。咁而家去片啦。第一件事咧，你就去咗 youtube.com 呢個網頁啦，然後咧就撳登入嘅。咁你就要開一個 account 啦，你可以喺 Google， 你如果有 Google 嘅 email， 你就可以 through Google 去登入啦。咁登入完咗之後咧，咁你係見到咧有右手邊呢度咧有個影相機嘅掣啦，撳一撳佢咧就會見到 upload video 或者上傳影片嘅，咁就撳一撳佢啦。好啦，之後咧佢就會彈咗一個頁面咧，叫做上傳影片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選取檔案啦，喺呢部電腦度，或者咧直情拖個 file 入去都可以嘅。咁就會 upload 條影片啦。upload 緊嘅時候咧，就會彈咗呢一個頁面出嚟咧，叫你輸入嗰啲資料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個標題你可以寫翻佢嘅班別啦，小朋友個名啦。然後喺呢度咧，佢就會自動咧喺你嗰個 video 入邊咧 generate 咗一啲縮圖出嚟嘅。咁你就可以揀一啲你喜歡嘅圖案啦。你話咦，我唔係喎，我要即係可能學校有啲要求要有翻小朋友嗰個姓名、班別、學號嘅，咁你就可能呢度要自己上傳你自製嘅一幅縮圖啦。然後就可以再撳下一步嘅。撳完下一步咧，佢會出咗呢個影片。咁如果你係交功課咧，就其實呢個可以直接 skip 㗎啦，就唔需要嘅。咁就可以再撳下一步啦。再撳下一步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見到呢個瀏覽權限，咁就非常之重要啦。如果你唔想公開你呢條交功課嘅片，咁就記住咧係要揀不公開，只有知道影片連結嘅人咧先至能夠睇到呢條片啦。咁你就 click 一 click 呢個掣，然後就撳儲存。撳完儲存咧，佢就會自動咧有一條 link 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撳呢個複製呢條 link 咧，然後就交俾老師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希望呢條影片咧可以特別幫到一啲在職嘅家長啦，特別唔熟悉電腦嘅。好，各位爹哋媽咪一齊加油啊！